如果有人問你，你信耶穌㗎？你會點答？或者答案唔係淨係得信定係唔信？信耶穌其實係一個一生入邊持續改變嘅歷程，所以我會話我信緊。We are all faithing together。各位信緊嘅朋友仔，你哋好，歡迎翻到我哋第4集嘅內容啊！因為呢，我哋呢一個月呢，其實係連續2個月嘅內容嚟嘅。係喺我哋呢2個月嘅大主題認識神嘅屬性裏邊啦。咁如果你係冇聽之前嘅話呢，咁你都可以去聽翻之前3集，咁你大概會明白我哋係想透過每一集呢去討論一種神嘅屬性啦，去到認識神多啲嘅。今集呢，仍然都有德兒同埋阿 Paul 喺我哋裏邊啦，歡迎佢哋。大家好 Hello。補充少少啦，即係我哋之前咧都講過，其實我哋認識神咧係唔能夠單純話一個一個屬性咁樣好分割咁樣去睇嘅，因為佢係環環相扣啦，亦都其實神係一個整體啦，好難話淨係抽取某一啲嘅屬性咁樣嘅，咁亦都唔係等於佢嗰啲嘅唔同屬性加埋一齊啦就係神啦，即係有一啲觀念咧你可以翻去重溫一下啦。咁但係咧我哋今日咧就主要咧係想討論神會唔會痛啊？德兒，點解我哋要討論呢個問題呢？提到上帝會唔會痛呢個問題呢，其實係幾得意，因為其實呢個問題點解係一個問題呢？原來喺早期教會或者去到中世紀嘅一啲神學嘅探討裏面呢，原來真係會有一個嘅觀念係講到，即係神係會唔痛嘅。因為其實我哋翻去上一集講到神不改變嘅時候，因為牽涉到呢就係痛係一種感覺嚟噶嘛。咁你牽涉到一種感覺嘅時候，咪即係你會喐到，即係嚟我整痛你，咁你痛就即係我能夠去影響到你啦，改變到你啦咁樣。咁所以會唔會當上帝會痛嘅時候咧，其實都產生一個問題就係，如果上帝痛嘅時候，咪即係上帝會改變咯？咁上帝會因為我哋去影響到佢嘅時候，咁會唔會呢個都會影響一種對上帝嘅理解咧？咁所以佢哋為咗捍衛上帝嘅不改變咧，佢哋都會表達其實上帝係唔會痛嘅咁樣咯。我唔知我咁樣諗一個類比啱唔啱咧？即係我諗起，例如我諗我哋都係一個新手爸爸啦，即係我哋育兒嗰啲啦。即係如果一個爸爸佢會覺得我俾你激嬲咗，就好似我俾你影響咗，你可以控制咗我啦。咁所以應該要一個好超然嘅爸爸，即係你點激我都唔會嬲嘅，我都冇感受嘅，係咪一種好似類似咁樣嘅理解咧？可能呢個已經即係我哋從一個爸爸嘅角度去諗添。我估下呢中世紀人，可能佢哋連我哋嗰個關係係咪真係咁樣去一個爸爸同我嘅關係咧？可能即係改變，因為一個咁樣嘅關係就會帶嚟一種嘅互動性喺裏面。會唔會其實呢種嘅關係都係有種嘅限制喺裏面？但係呢個正正都係衍生咗一個問題，就係當我哋關係又討論唔到同上帝嗰種嘅互動啦，因為都唔知點互動。咁啊，上帝又唔會痛啦，咁樣，咁然後就會產生一個幾大嘅問題，就係當神都唔會痛嘅時候，其實佢係咪真係會明我哋呢？或者佢都唔會痛嘅時候，係咪我哋經歷緊嘅痛苦佢會承載得到呢？其實就衍生一個都幾大嘅問題，其實值得我哋今日去討論一下咁樣咯。咁我想問下中世紀嗰啲人，其實佢哋係點樣理解神同我哋嘅關係嘅呢？我嘅理解其實係咁，雖然未必係直接節目，即係因為你冇感，即係好似頭先嗰種，你冇嗰種情感唔代表冇關係，即係聖經入邊佢講得最多係嗰種約咯。咁我執行個約，我唔一定要有感受噶嘛，我好忠實地持守呢個約，公公平平，但係我同你對你冇感覺。或者係上帝同我哋有一種界限喺裏面，就係我哋點樣都唔會去到上帝嗰個嘅層次，咁有種我哋唔能夠逾越到嘅界線喺裏面，咁就有一種咁樣樣嘅關係。所以上帝好超然嘅，而我哋就相對地比較普遍性一啲嘅，有一種咁樣嘅理解同我哋同神之間嘅關係。咁我諗我哋都未必會話否定神嗰種超然啦，咁但係聽落去似乎呢一種理解咧，會將神咧睇成係一個比較高高在上，或者唔係太理我哋發生咩事嘅狀態嘅。咁會引申我哋其實可以點樣去理解咧？呢個都係正正係我哋近代，特別我哋可能喺社會裏面，我哋經歷唔同嘅痛啦、創傷嘅時候，我哋再諗，其實如果我哋咁樣去理解上帝，其實佢都唔會痛嘅時候，其實我哋都產生一啲嘅問題，就係舉啲例子，即係例如聖經裏面講耶穌釘十字架啊嘛，即係例如耶穌釘嘅時候，即係佢食咗 Mario 星星咁樣，點都唔痛嘅，唔扣血嘅咁樣。咁其實我哋對呢個嘅上帝嘅理解係我哋有種好大嘅距離喺裏面。咁或者當我哋遭遇苦難嘅時候，其實上帝係咪都好似喺天上面睇住我哋，冇任何關係嘅，就係我哋有我哋嘅痛啦。
上帝有上帝嘅睇啦，即係好似睇節目咁樣樣。咁呢個就係我哋咁樣嘅話，就會我哋正喺痛苦嘅裏面，我哋就好有理由即係同上帝講，其實你唔明白我噶啦咁樣樣。咁呢個正係我哋有時面對我哋討論上帝會唔會痛嘅時候，我哋可能核心問一個問題就係，其實上帝係咪會唔理我咧咁樣樣？咁頭先例如德兒講到咧，耶穌釘十架啦，或者耶穌會唔會痛啦？我哋有時會有呢啲嘅距離感或者疑問。咁如果翻到去聖經，咁你會覺得我哋應該點樣理解上帝嘅痛嘅呢樣嘢咧？我覺得喺約翰福音裏面，其中一個對上帝嘅痛係有幾好嘅刻畫嘅。即係有啲經文我哋可能好熟悉啦，即係例如約翰福音3章16節講到神愛世人，甚至將他的獨生子賜給他們，叫一切信他的不至滅亡，反得永生。原來神都係愛係賜下咗佢嘅獨生子，呢個本身有一個關係，即係神賜下咗佢獨生子，本身有關係嘅一種表達啦。咁或者去到13章嘅時候，其實有一句說話係咁樣形容耶穌，佢話耶穌既然愛世間屬自己嘅人，就愛他們到底嘛。咁然後佢講完呢個時候咧，佢就同門徒食完最後嘅晚餐，然後就即係去受難。咁所以其實喺約翰福音裏面描述就係，其實上帝佢係賜下佢嘅獨生兒子去失去咗佢嘅兒子嘅，或者係耶穌佢因為愛佢嘅即係屬佢嘅人啦，所以佢選擇咧去犧牲咗佢自己，其實都表達一種佢嘅受苦同埋痛喺裏面。咁而幾得意嘅咧就係德國嘅神學家莫特曼咧，佢有本代表作叫做《被釘十字架嘅上帝》。其實呢個書嘅書名都幾得意，因為我哋有時講被釘十字架嗰個係耶穌基督啊嘛。但係莫特曼佢就提出咧，其實被釘十字架嗰個係上帝，呢個係咩意思咧？佢想表達就係因為耶穌基督嗱佢釘咗喺十字架上面啦，但係原來當耶穌基督被釘嘅時候咧，其實天父都失去咗佢嘅兒子，咁所以當佢兒子失去咗嘅時候咧，佢作為一個父親嘅身份咧，嗰個 identity 都失去咗。咁所以無論係即係耶穌佢被釘啦，或者天父係失去兒子咧，其實都係一種痛嘅表現，亦都係一種愛嘅展現啦。咁呢個都幾呼應翻一個日本嘅神學家，佢叫北森嘉壯，咁啊都係啱日本書亦都做中文叫上帝之痛神學。咁佢提出就係話上帝有會發怒嘅一面啦，即係上帝會有佢義怒嘅一面噶嘛，但係同時間上帝係愛，咁兩者都會有種嘅矛盾喺裏面。但係咧北森嘉壯嘗試整合佢兩個極端嘅時候，就提出痛咧就係上帝愛同埋發怒嗰個展現咁樣樣。咁所以其實當我哋提到上帝會痛嘅時候咧，其實係另一層面係上帝對我哋一種愛嘅一種體現嚟嘅咁樣樣。咁似乎我哋即係討論呢一個神，原來佢會痛呢一件事，其實同我哋都幾大關係嘅。即係可能如果我哋喺困苦入邊，或者一啲我哋覺得好困難嘅時候，我哋可能都好需要知道，其實神係咪真係會明白我哋呢啲嘅經歷，以至我哋能夠相信得過咧，我哋呢一位神咧係可以同我哋一齊去同在啦，去使我哋咧可以有力量咁樣去行得過嘅。同意啊，所以我哋提出耶穌佢道成肉身嘅時候，其實即係佢臨到喺我哋嘅當中啊嘛，所以其實佢係同我哋同在啦，即係 being with us 啦，亦都係為我們而存在，即係 being for us。所以其實當我哋面對苦難嘅時候，我哋認知原來耶穌係咁樣同我哋同在嘅時候咧，所以其實我哋可以理解原來佢都同樣地經歷緊苦難，佢能夠明白到我哋，同埋可以同我哋有種休戚與共嘅關係。咁所以當有時我哋面對一啲苦難，或者我哋即係遭遇咗啲苦難嘅時候，有時我哋都會有一種咁樣嘅即係疑問或者控訴，即係如果即係上帝存在或者上帝係全能嘅時候，咁佢就可以點，或者唔讓呢件事情發生。其實我哋會問呢個問題嘅時候咧，其實即係我有時都會再諗，當我哋會問嘅時候，其實背後都 hidden 咗一個問題，就係認定咗上帝係全能。但係我哋有時我哋認定上帝係全能，同上帝嗰個全能係咪有種嘅唔一樣咧？即係有時我哋認定上帝嗰種全能咧，可能係即係一個幾有權柄、好權威。其實今日我哋面對一啲社會裏面一啲好強權嘅人都係，其實佢會塑造自己一個好強人嘅形象、好全能嘅形象。但係呢個會唔會我哋將呢個嘅形象咧套落咗去上帝嘅裏面？但係倒翻轉咧，其實上帝用一種係軟弱嘅力量，一個 witness 咧，去展現佢一個全能嘅一個嘅身份，以至到讓我哋原來我哋咁樣理解原來上帝係咁樣同我哋同在嘅一位上帝咯。但係咧，我諗咧，如果話認知到神係全能，同埋佢會同我哋一齊經歷嗰種痛咧，其實我心底裏邊咧，我覺得好似係重疊埋一齊咧，先至有嗰份嘅力量嘅。因為如果話我知道佢都係一齊 suffer， 但係佢 suffer 完之後就係一樣嘅，都係一樣咁軟弱咁可能我都唔會有嗰種信心可以去繼續依靠神去
去行得過咁。咁但係耶穌佢就係經歷過嗰啲嘅受苦啦，同時佢亦都勝過咗死亡。我覺得呢個好似都有一定嘅關鍵性，係以致我哋可以知道哦，原來佢都能夠超越某一種嘅苦難，以致我哋唔係淨係一齊即係 suffer 完就算啦咁樣樣。其實兩樣嘢都有佢嘅關鍵性喺度，以致我哋先至能夠咁樣去相信我哋可以靠住神去行過呢啲嘅苦難呢。冇錯，Edith又講得好好。我諗起一本書係盧雲寫嘅《互相嘅治療者》，其實呢本書好薄嘅，即係如果大家有空間嘅時候可以睇一下，真係好容易睇嘅。咁盧雲咧，佢其中一個去表達點解創傷嘅人都可以成為一個治療者咧，或者創傷成為一個治療嘅來源咧，佢就話唔係因為我哋都受創啊嘛，即係我哋無論我哋作為傳道人啦，我哋會牧者，我哋都受創嘅時候，唔係因為我哋 disclose 咗自己嗰種痛苦。而係我哋能夠意識到咧，我哋面對嘅痛楚同埋我哋嘅苦咧，其實係每一個人類處境都會面對嘅問題。其實呢個正正係耶穌基督道成肉身嗰個處境，就係佢道成肉身，佢嘗試去喺當中同我哋一齊去經歷嗰種苦難嘅時候咧，佢就表達其實佢作為一個人類嘅時候咧，其實佢唔能夠迴避置身事外地去迴避咗啲苦難。但係同樣地咧，呢一個係即係從我哋一齊有一種認同啦、共感嘅層面，但係淨係低個層面嘅時候咧，盧雲就話唔足以咧帶嚟一種嘅治療嘅。咁佢就話咁點先可以治療到咧？就係透過我哋要認知到原來創傷得到治療咧，唔係冇咗個創傷，或者我哋嗰個痛減輕咗，而係我哋面對緊呢個創傷嘅時候咧，有一個新嘅視覺咧去面對翻我哋所遭遇嘅創傷。咁就好似你頭先所講，就係當耶穌基督佢勝過嗰個死亡嘅時候，其實帶俾我哋一個新嘅視野咧，我哋就能夠喺呢個咁樣嘅situation 底下咧，我哋彼此嘅分擔同埋彼此去面對我哋嘅創傷。咁但係我諗耶穌基督咧嗰個處境咧，就係佢真係死而復活啊嘛，同埋佢應該都知道自己係有能力可以復活啦咁樣。咁但係喺我哋有啲嘅處境，或者我哋好多嘅聽眾朋友，可能佢身處嘅困境係，其實佢唔知道會唔會有走得出嚟或者復原一啲跨過嘅機會嘅。咁嗰啲嘅處境入邊，我哋又唔能夠一口咬定一定會冇事嘅。咁有時我哋都會覺得呢個係二次創傷嚟噶嘛。咁應該點樣理解好呢？如果喺呢個層面，有時我哋會用一啲創傷嘅理論去理解成個我哋面對一啲受創嘅 process。其實有時面對創傷有4個階段。有時我哋面對遭遇咗一啲嘅痛啦，或者我哋嘅苦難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可能下意識嘅第一個反應係否定咗嗰件事。咁然後就從嗰個進程就係我哋會慢慢去認知件事發生咗啦，然後我哋會即係承認啦，最後我哋會接受呢件事。即係嗰個接受咧可以幾個面向，就係呢件事發生咗，或者係我已經能夠放低到件事，go ahead到我哋去下一步。咁但係近年咧有一個更加多嘅發現去到講咧，就係其實咩叫做 go ahead到咧？就係我能夠承認我今日咧我面對緊嗰個創傷係真實發生緊，佢真係影響緊我哋。而呢個影響咧，其實係已經喺我嘅生命裏面發生咗，成為我生命裏面嘅一部分嘅時候咧，我能夠再 go ahead 到，呢個係比較健康嘅一個走出創傷或者係哀傷嘅一個過程啦。咁但係我哋要承認呢個係一個過程，或者喺個過程嘅裏面咧，其實真係有一啲人嘅部分就係佢喺一個否定緊嘅嗰個時間線嘅裏面。而我哋有時可以值得去思考，就係我哋作為一個同行嘅信徒群體嘅時候咧，我哋究竟用一個咩嘅態度去幫助一班即係喺呢個時間線否定緊嘅一班創傷者嘅當中。好多時我哋都會好蟹實冇事嘅，我哋會即係我哋會克服到嘅，或者我哋會渡過到。可能呢個位咧，對於一班否定緊嘅人咧，其實咧真係好似你所講係一種二次嘅傷害嚟嘅，因為佢真係喺呢個時間線裏面，佢係未面對到嘅。咁我哋能唔能夠喺個位置嘅裏面，我哋有一種嘅陪伴啦，有種嘅共感啦，甚至乎有種嘅一齊就係去哀傷啦。咁會唔會呢個都係幫助我哋認知有一個咁嘅時間嘅 process 嘅時候，我哋有一個唔一樣嘅展現，而我哋從一個宏觀去睇喺呢個嘅時間線底下，佢哋係真係可以帶嚟一種新嘅視覺去面對，即係呢個係會能夠經過到嘅，而唔係只係我哋因為一個宏觀而可以你解釋晒嚟緊會經歷呢啲嘢噶啦咁樣樣。咁我覺得係兩個程度嘅一種安慰嚟嘅。即係唔一定係個結果會如我哋所諗咁樣去改變過嚟啦。咁可能嗰個所謂嘅得醫治係嗰個眼光上面，或者去接受到嗰樣嘢，而亦都繼續可以 move on 啦。
咁呢個已經係第一個層次，即係有啲唔一樣啦，可能我哋要知道嘅。咁第二樣嘢就係嗰個時間點，我哋或者一個佢喺困苦當中嘅人，佢喺一個點樣嘅階段入邊呢？咁樣，咁可能呢個都係我哋需要有一個 awareness 去諗下，同埋去知道我哋可以點樣去同唔同嘅人同行咁樣。咁最後啦，我想問啊，即係如果我哋頭先所講嗰種嘅接受係一個新嘅視角啦，去睇我哋所經歷緊嘅事，係唔係只能夠係自己先知道嗰個就係新嘅視角？已經嚟咗啦，點樣定義我已經 OK 呢？ Edith 佢講嘅就係正正喺嗰個 grief work 裏面，即係嗰個點樣度過哀傷嗰4部曲裏面，其實我哋需要去即係處理。而有時我哋有啲人會覺得佢 OK， 原來實際上佢唔 OK， 正正係可能喺佢成個走嘅歷程裏面咧，其實佢未正視到自己遭遇緊嘅嘢。咁所以呢個就正正係我哋喺面對創傷嘅時候，我有幾誠實地正視緊我面對緊嗰樣嘢。而呢樣嘢原來係真係痛嘅，而你就係我哋嘗試直視呢個痛嘅時候，我哋發現原來係好難面對到。正正喺呢個位裏面，我哋作為一個群體啦，或者我哋靠着即係好似神嘅愛同恩典嘅時候，我哋點樣可以正視？原來呢個都淨係咁樣嘅一個正視咧，已經可以對我嚟講已經係一個神蹟嚟嘅。因為原來係我哋靠咗嘅能力，如果真係嗰種嘅痛咁沉重嘅時候咧，原來係好難面對。而當我哋以為咁樣係 OK 嘅時候咧，原來我哋係喺裏面我哋未做到呢樣嘢。而我哋能夠真實去面對到嘅時候咧，原來呢個正正已經係上帝嘅恩典嘅一種展現，即係喺我嘅理解裏面。我係咯，我聽阿德怡分享咧，我都覺得係一種好大嘅提醒咯。即係有時我哋人面對一種困難、一種痛苦，可能我即時係諗到，只要件事解決咗咁咪冇嘢咯。即係或者可能好多人都會講件事已經解決咗啦，唔好再諗啦。咁但係我就體會到，即係一方面我哋講神嘅全能，就係講佢會可以幫我哋解決嗰件事情。咁但係原來當我哋講埋上帝佢係會有呢種痛，或者佢能夠感受到呢種嘅苦，其實我覺得其實係更加全面去幫到嗰個人。即係佢唔係就係話我解決咗件事啦，而係佢連佢嗰個苦難或者嗰個痛嘅經驗，佢都可以因着知道上帝佢能夠明白佢，可能都係俾佢一個力量，佢可以面對埋原來我真係喺個過程入邊經歷到呢種痛苦咯。係咯，聽到佢係一個更加整全嘅一種嘅解決同醫治咯。係啊，咁所以我諗我哋認知到原來係咯，我哋呢一位嘅神係咁樣去經歷苦難啦，同埋佢明白我哋啦。我自己嘅一個得着咧，我諗就係當我喺地上面嘅生活嘅時候，其實我哋都會遇到好多嘅人，佢哋係經歷緊唔同程度嘅苦難啦，或者挑戰啦咁樣。而當我哋選擇去同佢同行嘅時候，有時都唔一定係話我哋知道晒可以點樣去回應嗰啲嘅苦難，或者點樣去解決嗰啲嘅問題，甚至有時你都會好深深感受到咧，你係冇能力去幫助佢去解決嗰啲嘅問題。但係我哋都同樣係可以讓佢哋知道咧，其實即係冇人可以置身事外咯。喺每一個人裏邊都會有痛楚啦，會有苦難，甚至係我哋嘅主都係一樣，佢都係會經歷痛楚嘅。咁而呢一種嘅視覺都俾我哋能夠有一種去共同承擔啦，同埋一齊去期盼喺某一個嘅時間點裏邊，我哋可以有一個新嘅視覺去看待翻我哋經歷緊嘅呢啲嘢咁。咁我諗我哋呢個群體其實一直都係好強調，其實我哋係喺一個信緊即係faithing嘅過程入邊啦，係一個歷程有高有低嘅。而喺某啲嘅時間點裏邊，你可能會經歷到你過去認知嘅嘢係被拆咗嘅，可能你係需要有一段嘅時間去重新去建構你嘅信仰咁。咁我哋都係咯，係一個群體啦，好想同大家一齊經歷呢個歷程，同埋一齊去分擔。咁如果你有任何嘅故事想分享嘅話咧，都鼓勵你可以投稿俾我哋啦。喺我哋嘅 IG 入邊會有一個 Google Form 啦，入邊你可以將你想分享嘅故事啦，或者你想發問嘅問題打喺呢個 Google Form 入邊，我哋就會喺月尾嘅直播嘅 session 咧，去同大家一齊解答同埋傾下噶啦。咁我哋今集去到呢度，下次再見，拜拜，拜拜。